遊歷旅程途中，我同美麗之郎去到雲南省曲青村，而曲青菜館嘅總主廚安麗姑娘拜託我幫佢一個忙，就係將消失咗30年嘅夢幻鍋巴重現。最後我終於都解開個謎啦，只不過連大人，好消息，我已經將消失30年嘅夢幻鍋巴之謎解開咗啦。點解會係佢㗎？阿星去咗邊啊？夢幻鍋巴再次重現。真係係咯，夢幻鍋巴又再次出現翻喎。消失咗30年咯。係咯，真係出現咗，冇可能。喂，聽講安麗姑娘終於解開咗夢幻鍋巴之謎咯。不愧係曲青菜館嘅總主廚嚟喎。阿星、之郎，唔見嘅，佢哋兩個走咗去邊呢？真係奇啦，明明係阿星整噶，點解變咗佢嘅？阿星、之郎，阿星、之郎。阿星、之郎，加油大師嘅名菜竟然可以重演，計起嚟夢幻鍋巴差唔多消失咗成30年咯，你有本事將佢重演，係咁拜託你啦。我知啦，連大人，我而家盡我最大努力，將我爺爺嘅夢幻鍋巴試喺大家面前再重現啦。哇，係啦，佢究竟想點？嗰個鐵球要嚟做咩嘅咧？準備鐵鏈。撞陷鐵球。好啦，點火。哇！原來咁樣烹調嘅，真係神乎其技啊！阿星、之郎，都唔知嗰兩隻嘢走咗去邊度噶，睇嚟唔搵埋晒成條村都幾難搵到佢哋啦。阿星、之郎，哇！好耐冇聞過啊，陣味好香啊！
係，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咁嘅形狀啦。呢款咧就係加油大師嘅夢幻鍋巴。好犀利啊！犀利啊！犀利啊！好有氣勢啊！呢個奇奇怪怪嘅大圓球就係夢幻鍋巴啦。已經好耐之前嘅事啦，我仲記得第一次食夢幻鍋巴嘅情景嘅。激氣嘅